嗱，而家就帶個老友記上嚟睇樓，睇呢個單位。個廁所都細啦，沖涼我哋一直㗎嘛。其實呢間房仲細啦，咁你唔係呢個單位都算企理，都算企理。家私靚咯，不過佢都叫兩個廁所。係啊，帶咗呢個順哥嚟啦，順哥順嫂嚟呢度，有張招。係啦，呢個順嫂。紫色單嗱，呢度揾啦，呢度見到兩件啦，就紫色單就可以掹出嚟㗎啦。係啊，跟住又有一件。翻屋企啊，有禮物啊，食客。哇，係啊！一翻嚟已經有禮物啦。誒唔係喎，十到。翻嚟有禮物啦，即刻要攞禮物，擺晒喺門口入得。開窗先啊！一入嚟咧就要洗衫、洗床單、新翻嚟啲床單嚇，咁晾晒喺度，睇下添嫂幾忙。而家有排拆啦啲淘寶嘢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電腦台被裝，呢張電腦單，其他林林沈沈喺晒度啦。我有排搞今晚。仲有呢個電視機。呢個電視機咧有段古仔啦。上次翻上嚟嗰時咧，開唔夠1個鐘頭就壞咗，咁就而家換部新俾我。不過我度起上嚟咧，原來大陸嘅85寸唔同香港嘅85寸喎，原來我而家至知喎。而家喺大陸嘅85寸，而家度落去咧得72寸。咁問過個管家，原來計算法咧就唔同香港咁計算法嘅，或者係大陸係10進制，香港係英寸，所以就爭咁啲。好啦，而家要執嘢啦，唔係添咗就發脾氣啦。整嘢整到而家都未整得晒，廚房啱啱抹乾淨，而家咧就搞個添哥個書台，兩公婆喺度砌死人啊！呢張台都幾複雜下嘅。個電腦台俾阿添嫂領導之下，終於搞掂，唔錯。咁就搞掂張電腦台啦。以後咧就喺度打機啦，可以。好，而家出去睇下添嫂做緊啲乜嘢先。添嫂做啲乜嘢啊？間屋太大啊，揾唔到阿添嫂添。唔喺廚房，咁喺邊度咧？添嫂喺邊度啊？哦，添嫂你做乜嘢啊？哇，花灑都唔知邊度出水啊！嚇？我哋有啲廢布㗎，去咗邊啊？點知你啊？唔知喺邊度出水嘅？再撳一撳啊嘛，係咪啊？撳嗰個嘢啊嘛。咁呢度就下低咯。係啊。拉呢度變咗上高嘅。嚇？咁搞嘢？哦。哦，呢度啊。哦，真係大鄉里，真係大鄉里嘅真係。嗰啲水壓麻麻地。都係水岩袋，所以咪要換呢個花灑頭咯。呢個都唔得。都唔夠勁啊！好多檔嘅喎。呢個係呢個咯。呢個冇化啫嘛，有乜好沖啫？都係咁樣嘅，單少少啊！應該就咁買嗰隻咧。老人院嗰隻，係啊。攞個女嗰隻，喺屋企啊！早晨，今日我哋第2日上到嚟中山。琴日咧就搞咗一日圍山，仲未搞好。
今日咧又等埋上嚟裝埋寬頻，同埋裝埋個淨水機，咁就應該就搞掂晒啦。就慢慢再做衞生啦要。跟住咧，今日咧又帶咗個朋友上嚟睇樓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埋鄰居啦。而家約咗飲茶。係啦，今日加你去大公雞，呢度行過去都15分鐘到。我哋暫時係未有呢個電瓶車，遲啲住落咗咧就考慮下。一陣又有得睇單位。係啦，應該睇單位，再介紹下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行緊過去呢個大公雞飲早茶先。嗱，而家就帶個老友記上嚟睇樓，睇呢個單位。個廁所都細啦，沖涼我哋一直㗎嘛。你哋呢間房仲細啦，咁你唔係呢個單位都算企理，都算企理。家私靚咯，不過佢都叫兩個廁所。係啊，帶咗呢個順哥嚟啦，順哥順嫂嚟呢度，阿張招。係啦，呢個順嫂。都係細咯，佢啲茶几都搬晒出嚟，擠唔到入房。呢個細少少咯，呢個，不過都算企理。啲家私都 OK。係啦，都 OK。但係啲單位唔夠嗰邊靚，唔夠嗰邊靚咯單位。不過呢個都 OK。好風嘅，係啊。你南北對流好風。係。仲有喎，佢朝向呢一邊嘅12、13座係最好嘅，同埋佢會有夠高。佢夠高，夠廿樓。嗱，你怕抹地嘅就呢一間，唔怕抹地就嗰間。咩叫抹地啊！清潔搞清潔啊！咁啊，梗兩個陽台，有兩個陽台，肯定攞兩個陽台啦。佢啲家私靚咯。啊，唔係呢啲家私係企理啲。係啊，都 OK，睇你哋中意邊。依期使個01單位。有一度門，一個房英皇。順哥順嫂又嚟睇樓啦。水啊！咁邊度出嚟嘅咩啊？我嗰日嚟都冇㗎。我呢個係做咗嘅。係啊，做晒喎。哦，應該係。呢個係做咗個呢度仲有家私嘅。 OK 哇！呢度你冇位都 OK。好靚啊！有個哇，呢得喎。有個人住緊㗎咯。住過，跟住咧，唉，嗰個人過嚟拖個地啊，個業主過嚟清個地啊。小強，啊，個爐頭馬落去咯。呢個位都 OK，呢個位都。我呢個都 OK 喎，喂，啱你順手，白台啊喺度，呢個都啱你喎。跟住有水啊，你哋有水啊。佢喺度拖地啊，冇整乾啊，冇落過雨。呢個中央空調嚟嗰個，呢個單位都 OK 喎。我話就係嗰個人住夠咗咯，如果唔係呢間就幾好㗎。投影機嚟㗎喎。係啊。哎呀，黑咪掹嘅咧，乜啲鬼睇有電視機咁好睇嘅。喂，呢邊都 OK 喎，阿順哥，呢房都 OK 喎，呢度都 OK。佢係嗰個人住得唔好啫嘛，其實執佢 OK 到。呢間房呢間屋啊，當其時咧，當其時你哋話要過嚟睇樓，跟住我話，跟住佢同我就係嗰晚佢同我講話，佢趕咗嗰個租客走啦。我話你趕咗佢走啦，跟住我啱啦，有人叫過嚟睇樓。哦。佢嗰個安就搬嚟。我呢個都 OK 喎。係啊，望下有晒家私，幾好。呢間都唔錯。呢間都唔錯喎。係唔錯㗎，不過佢就係住得邋遢咗。哇，咁咪可以執嘅，邋遢就唔緊要嘅，做衞生啫。佢已經到過啦，佢翻嚟整過啦。佢自己做揾人做啊，差好遠嘅。嗱，因為嗰陣時，哇，個廁所對玻璃門啊，連啲眼針咁大可以睇到入邊嘅都冇。我俾你睇睇。中秋節快樂！中秋節快樂！我哋咧今次咧就唔翻落香港住啦，翻落香港過中秋。係啦，就喺中山第一次喺中山過中秋。呢個節日氣氛都呢個小區咧節日氣氛都冇乜滯嘅，去到啲大型商場咧就比較有啲節日氣氛。
而家落咗嚟街下邊行下。朋友就睇完幾個盤啦，翻香港考慮。我哋由一期行嚟二期探索下。周圍探索下，睇下有發掘到有咩好食啊、買嘢啊咁樣咯。而家真係真真正正喺中山慢活，望下邊有按摩店啊、非理髮店啊咁咯。你周圍行下。呢度就冇中旅彩虹咁方便嘅，始終都係要駁一腳，駁一程車。不過呢度咧有幾多食肆嘅，講食肆咧呢一邊又好多啲嘅，好多小店嘅，就覺得呢邊都幾方便嘅。不過爭少少啲翻香港啲班次咧，每日得3班喺度。咁咧，而家我哋翻嚟上嚟咧，唔係下下撞啱有班期，就直接嚟到呢個時代美神呢邊。要轉接啲或者喺國際酒店啊，嗰度再搭10幾蚊車過嚟呢一邊，咁咧都唔係話唔方便嘅，都 OK 嘅，可以接受到嘅。咁你上咗嚟又唔會成日出出入入就冇乜所謂咯。咪而家周圍行下啦，行下啦。一暫時講到咁多，而家咧我就行去1+1，買下嘢先，食下飯先。下晝飯我都未食啊，而家落嚟周圍視察下。好。今日中秋節，我哋咧喺中山過中秋。添哥，做乜嘢喺度？過中秋節就第一次煮飯啊，中山。第一次開火。係啦，開火煮飯。8個豬頭餅，水滾爛滾。雜菜、煎餃子。中山第一餐喺屋企開火，燒旺個場，火旺，人旺氣旺。攞快遞，呢度快遞咧同香港一啲都唔同㗎，好先進嘅，全部都係自助餐。睇下添到點樣攞，要掃描先嘅，記得咗啊？咩啊？掃完之後咧，就要出咗呢個 number，就去咗攞貨嚟。跟住又會響燈。確認添價。3月，呢我電話你。點解你知嘅？哇！點掃啊？亮燈，係啦，仲未亮燈。佢周圍響係紫色燈嚟嘅。紫色燈嗱，呢度揾啦，呢度見到2件啦，就紫色燈就可以掹出嚟㗎啦。係啊，跟住又有1件，唔好貼啲人啲嘢，係啦。一企喺度，睇下先。跟住嗰度1件，嗱，呢個紫色燈就可以攞啦。咁攞完之後咧，就要真係掃一掃描先嘅喎，確認咗收咗貨先嘅喎。出貨成功，剩多個包裹。跟住咧可以攞嘢走啦，抌低個嘢，就係咁簡單。搞咗半個鐘頭，睇下添數，出幾啲嘢出嚟，車仔都唔夠，仲要加多個呢，係咪真係好誇張咧？阿添數你做速遞啊？大豐收。嚇，你做速遞啊？呢啲叫大花筒啊！唔夠你俾1/4個 iPhone 啦，1/10 iPhone 都冇啊！你買咗幾多件咧？呢26件嘢。難啫你！睇下添數真係誇張啊！拼下拼咗咁多嘢出翻嚟啊！好，而家推翻上樓先。得啦，拆禮物，搣咗2個風扇，不過睇啲風扇咧好單薄下喎，唔知用唔用得喎。小米風扇喎，不過拆出嚟咧又唔係一個牌子喎。
就中伏啦。咁我哋慢慢拆禮物先。你嗰個而家不斷咁拆禮物，你全部開晒先啊！咁啊，我開到俾你慘啊！你又唔識用 cutter 嘅，因為你一個唔識得用 cutter。咁我而家咧就砌咗把風扇晾住先，因為太熱啦。嗰個係即係啦。原來就係你 hold 住啲火喺度多住晒。開咗成個禮拜，而家睇把風扇先。哇，好單薄嘅風扇，啲玩具咁嘅。呢個抵咗。睇咗係咁樣嘅。嗱，呢個咧買嚟洗面嘅，睇下得唔得？咁我可唔可以教？搖擺，小愛，來了，將它搖擺。打轉啊，懂不懂啊？小愛，來了，風扇要打轉。你啲普通話唔得啦，都唔知噏乜。阿添嫂啲普通話都唔知佢講乜。好啦，有需要的要我。沒事啦。 OK， 繼續拆其他禮物。去到咁高嘅。係啦，足足就26件，有2件大啲嘅就係風扇，不過呢把風扇咧就麻麻地嘅，真係中咗招，中咗慳添。跟住買咗呢個地拖啦，攬枕啦、椰子水啦，同埋廚房用嗰啲。爭一支我買咗2支。廚房用嗰啲好細微嗰啲嘢，淋淋滲滲。 齊晒啦！呢個水架就係咁多嘢，而家就拆完箱啦，就要落去食飯。而家就係夜晚6點半，食咗飯先慢慢再嚟執。哇！即係買嘢買成1000蚊嘢度，淘都淘咗成1000蚊啊！好，阿添嫂又要再搞嘢喺度，我食咗嘢先落去。 又要還翻架車仔俾下邊速遞。天哥，係，hello。係咪好熱啊？係啊。好熱就開風扇啦！呢把就係你淘寶風扇中伏玩具扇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個玩具風扇，仲慘過嗰啲手提嗰啲風扇。 仲慘過呢把，即係仲衰過把芭蕉扇。唉，失策又中伏，又交咗智商稅。1200尺嘅，阿添哥咧自己用人手拖到氣來氣喘啊，搞唔掂啊！終於咧都係要俾阿機械人去拖啦。 佢話地下太污糟啊，機械人拖唔掂啊，要自己拖一轉啊！我啊梗係唔拖啦，要住1200尺嗰個係佢啊嘛，唔係我啊嘛。知味道未啊？知味道啦，好氣啊！仲住唔住啊？1200尺？住。返香港住500尺把啦！哇哈哈！呢個禮拜上嚟啦，大家拍下條街嗱。我哋周邊嘅生活區、生活圈有好多藥房啊、小籠包啊、嘢食啊，呢個有麵包食添。咁啊，而家我咧就去港人開嘅茶餐廳食個中午飯先。呢個係我哋嘅飯堂。係啊，我哋個飯堂係有，始終咧都係食翻自己啱嘅口味。咁呢度啲嘢都 OK 嘅，不過始終咧嗰杯奶茶咧都係要翻落嚟呢度飲，要飲到味道。呢度咧有間配給嘅超級市場，
不過依家市場入邊啲嘢咧就麻麻地，即係可以夠急用。係啦，江湖救急用啦，可以買下啦，有嘢買下啦。嘅好行啲嘅要行過去二期，喺二期15分鐘到啦，去個超市就新淨啲。不過呢度周邊咧都好多嘢食㗎，你唔驚揾唔到嘢食。不過唔知你啱唔啱食啫。不過我話中意落嚟呢個時候，嗰度吹下水，傾下偈。對面又有一間新家園生活超市。係啊，呢度有一間都有一間嘅超市。啊，而家咧就嚟呢間茶餐廳啦，港式茶餐廳。Hello， 嗱嚟呢度又傾下偈啊，食嘢先啊。等咗咯係啊。影到個大嘅。呢個大個名喺邊度？食咩啊？啊，呢個大名咩先數個名啦。呢度餐牌，呢個餐牌啦。拍緊視頻，唔介意啊嘛。呢度就講人開嘅茶餐廳，因為下晝1點鐘，啲味道都唔錯㗎。睇下先嘅，睇你講。食飯啊等，我食一餐，佢食第二餐，唔知佢點解唔大食。有你唔係你拖地㗎嘛，我拖地㗎嘛。你要住天意牆。好，等嘢嚟先。話兩份食都得。得唔得啊？餐大碟。都有㗎嘛，唔正啊！係。試下。好啊，我試下先。我攞卡試下。好啦，幾大碟喎，食唔晒添。多謝收睇，請多多支持，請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。如果有新片就即刻通知你哋，多謝晒。